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就其實一個重大消息嘅今日，咁就係我想同我嗰22位訂閱者講，我唔會再拍 YouTube 片，呢個 account 亦都唔會再 upload 新嘅片。各位再見。其實點解我會有呢個選擇呢？就係我而家開咗個 IG account，就係分享足球，即係我就係呢個 account，即係我其實真名唔係叫小琪啦，我講一次先啦。咁就其實我而家覺得。我好似對 Minecraft 呢個題材冇乜興趣再拍落去，即係而家我反而係多啲興趣拍我呢個 IG account 多啲咯。雖然你話唔多點閱數，唔多讚好數啊，但係咯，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去追蹤我嘅 IG account 啦。就係我亦都應該真係唔會再出片嘅啦。係啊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唔係小琪，咁就大家可以望下我個 IG account 啦。其實點解我開始要改小琪呢個名？其實我都唔記得，好似係亂作㗎咋。但係其實我真名唔係叫呢個啦。但係好啦，唉，我拜拜啦 YouTube 嘅大家。